呢個噴泉，1、2、3，搞掂！哇！大風啊，吹過嚟啊！吹翻過嚟啊！你防唔防水㗎？我唔防水㗎。咪咯，唔緊跟。你哋兩個人娟姐要影啊！影啊影啊影啊！影啊係啊係。嚟1、2、3。好嚟1、2、3。好，搞掂。我哋依家嚟到第一個景點清暉園啦，咁就睇下以前啲大宅門嘅住宅幾咁正。呢啲有錢人玩嘅樂器啊，以前虎琴。以鳴我琴，以讀我書。或者喺度傾到咧就唔理我哋。係啊。最早是1600。就係咁啦，呢啲石山啦。真嚟啦！嚟1、2、3。唔緊要啊，係啊邊啦，咁啊，嗱咁咪得。嚟1、2、3。會唔會好姣啊？唔會啊，唔係好啊，係非常。係根本就係，本性。根本就係，搞掂。超哥講粗口啊！好啦，我哋嚟呢個叫做民信老鋪，食雙皮奶，正啊！食啦紅姑姐。我幫你試住先。好味啊！非常滑。熱嘅喎。勁啊！係咪好正啊，Maggie姐？好食啊！好味。係咪好香啊？係咪好香啊，娟姐？係啊，同我喺關口食啊，真係兩碼事。關口嗰啲係凍嘅，你話熱就攞去微波爐叮翻熱，好似食嗰啲咩糕咁樣，結格格好食。得唔得啊，蔡瑤姐呢啲好飽。 ？Maggie姐都話正喎。我一定話薑汁煙薑奶。正啦。係啊。係咯，連超哥都話正。超哥。超哥中意飲凍嘢㗎嘛？係啊，佢話煙薑奶，薑汁煙薑奶。呢間鋪開咗幾耐咧？紅姑姐？好耐啦。幾廿年啦呢個。嗯。最老字號呢間啦。幫我影。試下啦，非常之正㗎，我食過第二次啊。順德雙皮奶啊！係啊。好薑啊！好薑啊！呢個薑汁鴛鴦啊，唔係雙皮奶啊，試下先。好香喎，我覺得呢個真係。哇，好有薑味啊！薑嘅有薑味啦，老細。哇，正喎！我覺得呢個雙皮奶好香，好靚。香。嗰個薑汁勁嘅。係啊，薑汁好勁啊！太勁嗰啲薑。啱我味啊！同你一樣啊，夠辣啊嘛？夠啦！正。正啊！食晒啦！食晒啦！快！呢個我食過嘅薑汁薑撞奶。啊！我哋就係嚟食呢間民信老鋪啦。喺個酒會嘥。依家就再去呢個李希記賓沙。出名嘛呢間嘢，點解出名
今日真係非常之凍啊！你哋食唔食頭菜㗎？食南乳蛋散、香脆崩沙。啊！呢個呢度啊，呢度啊，哦，糯米同南乳兩隻味。係南乳味，只不過麵粉呢個糯米粉，呢個好食啲啊！南乳好食啲啊！呢個麻辣嘅喎，超哥。麻辣呢個南乳咯。呢個南乳好食啲。南乳香口啲咯，雞仔餅都得喎。食唔食頭菜啊？蒸嘢好好食。呢個雞仔餅都幾乾身喎，睇落去。呢啲傳統老鋪就見到我細細個嘅零食啦。崩沙啊、牛耳餅啊、雞仔餅啊、杏仁餅啊。煎堆。呢啲光酥餅都好耐冇食過啦，已經。即係佢都好有。我爭一個嚟咩錢係咪？係，佢問緊。咁樣一件件好似，咁我哋中國芝士都當佢係。係啦，咁一年唔啱啦，中國芝士。整咗2罐啦。你睇 WhatsApp，你睇下 WhatsApp。好啦，今晚食我姑姐介紹嘅貴宿飯店啊，咁應該係地道本地人嘅一個粥底邊爐啊，睇到係非常之地道嘅大排檔咁樣，係啦，咁就開餐啦。喺呢個叫咩？大圍一街喎。我哋依家叫咗個椒鹽鴨下扒、八灼鵝腸，仲係嗌咗個魚頭清水煲，哇！犀利！跟住呢，仲有好大堆菜餸嘅喎。係咯，正咯！仲有超級大肉餅，好新鮮啊！睇落去。清水薑葱啊！正啊！清水正啊！正啊！好味啊！呢個好食啊！呢個正啊呢個。咁係正啊嘛，娟姐咧？有啦。有啦。我唔使喐手嘅，隨時佢都拍到你嘅。呢個好靚啊！八灼鵝腸，又多薑絲葱。有芽菜好多芽菜。係咯，正啊！芽菜10兩。有公粉。嚟。阿姑姐攞個碗過嚟。得啦，唔使啦，得啦。夠晒大碟啊！加大碟啊，正係。哇咧，犀利！新鮮鵝腸。夠晒多啊！講啦，阿彩瑤講啦嚇。阿時有冇食添？新鮮鵝腸食落就變咗阿腸。長長久久。係啦，長長久久真係。正啊！正啊！新鮮係唔同嘅。得唔得？好食。好聽啊！嫩喎。你整會熱錢我拎咗過去未加。我都食到啊！我啲牙我都食到啲鵝腸，好脆啊！好正係嘛？即係你食多啲。正啊！姑姐推薦啊！香魚鵝腸啊！三林一流。冇錯。新鮮鵝腸啊！非常之爽，豉油又夠入味。再整啲薑絲試下先。再加啲薑絲葱。
鴨下扒，靚。又開翻去，係咯。鴨下扒，哇！犀利啊！咁樣嘅鴨下扒犀利啊！試食啊！哇！脆到拎尾嘅真係，一拎就斷啦。試下啦。即炸嘅，非常之熱辣。真係熱辣辣啊！好爽脆，但係你問我咧就鵝腸好食啲。哦，呢個咩魚啊？大魚啊！大魚，大魚，啊到我食，好餓啊！我老母，開工啊！唔使做啊？哇，好硬喎！哇，食唔得啊？俾菜瑤姐食啦。好脆喎，好味添喎，好味啊！喂，熱辣辣啊！你等陣先，熱氣啊！熱氣啊！唔啱啊！彩瑤姐都話正係嘛？呢個鴨爬爬魚河啊，Maggie 姐未食。有魚啊！啤酒好飲，啤酒好飲，鴨爬爬又正，又正，彩瑤姐咧唔講嘢喎即刻。未食，唔係啊，我問彩瑤姐正唔正啊？我話。雞正咧定係正㗎？啤酒啊，青島，問你問我正唔正啊？頭先我想講話啤酒又正，鴨爬爬正，咁彩瑤姐咧跟住即刻唔講嘢。係啊，你答唔到啊！真係啊，答唔到。清水綠魚啊！就得㗎啦，你都得㗎啦，邊個快？就得㗎啦。咁快啊？係啊，教得邊個啱唔啱食啊？得㗎，得㗎，你要唔得㗎？我有啦，呢度我你要啦你。俾啲脂肪。攞啲落去間咧，好唔好啊？攞落去間嘅，攞落去嘅，好啊好啊，我懂晒。係一住一陣得㗎嚇，哦，一陣得㗎啦。我晏晝嗰條魚真係回一回就有。好快得㗎啦。正唔正啊？彩瑤姐？Maggie姐覺得咧，Maggie姐好亂咯，好爽口喎。佢皮爽啊！得啦得啦。係嚟啦嚟啦！有呢個清水魚啊，加啲薑絲同葱。靚唔靚啊？非常之滑。靚到冇得頂啊，係咪啊？好分甜嘅，你倒一粒就會啦。好滑啊！片加啲薑絲葱。係好嫩滑喎，係嘛？梗啦，嚟到順德唔食魚，即係冇嚟過順德食嘢。犀利，好味。條條都好嫩滑。多謝多謝。哇！哇！犀利啊！姑姐你食啊，姑姐。係啊，你食啊，唔使招呼我哋啦，係啦，你食啊。你未食啊？我要揾錢啊，而家。
非常之嫩滑。夠啦，唔使俾我啦，唔使啦。啊，謝。開工啊！開工。哇，犀利喎！咁樣都夾唔斷喎，係咪？佢切到咁快都夾唔斷嘅，犀利。加啲料先，葱同埋薑。咁難夾嘅。滑過 BB 仔啲肉，同埋落咗生油同埋豉油，香好多。好嫩係嘛？係啊，非常之嫩嘅。我麻麻地中意食魚都覺得好滑，又唔腥，最主要唔腥。正。但係佢話嚇，問下得唔得？加幾多錢？係咯。靚啊！好似爆棚咁樣。依家就整咧一半就椒鹽魚骨，跟住咧魚頭咧就魚滾嗰啲又自己就咁落，就好食啦。一紮嘅冇味道。係啊係啊。呢個都正。應該嚇。旅途愉快，辛苦晒姑姐，身體健康。玩得開心啲啊！我哋今日。正啊！玩得開心。身體健康。身體健康。新年進步。誒，多謝晒姑姐，多謝晒超哥。好快新年進步啊！係啊。你鮮甜啊！啲新鮮嘅肉，冇咁鹹啊！我都唔使點豉油，夠晒味啦已經。肉炒唔炒好食？呢肉就啱啱啊，好嫩啊！魚雲啊！魚雲啊，呢嚿最正，好滑，又係非常之滑，呢個近住魚嘴嗰度，最正呢嚿。唔正都唔夾俾老母啦，係咪啊，娟姐？啱，最正嗰嚿，滑捋捋。哎呦，哎呦！滑滑，又唔腥。椒鹽魚骨，非常正啊！椒鹽魚骨，真係好靚。真係估唔到咧，呢個清水煲咧，竟然可以煮到咁正啊！呢個肉丸啦、魚頭啦、魚片啦，非常之鮮甜啊！真係嚟順德咧，一定要食魚啊！食飽啦，啱啱食咗420蚊，啊，幾飽，個個飽晒啦！咁我哋依家今日咧就坐呢個順德地鐵啊，我都係第一次坐順德地鐵。依家就去華僑城睇下呢個華僑城夜景。啊，今日都凍啊，娟姐都戴帽啊，平時佢唔肯戴㗎。好啦，買咗啦，咁就3蚊雞一個。我哋依家去歡樂海岸，即係華僑城啦。依家係12月25號啊，今日7點鐘食飽。好，今日嘟完個籌碼仔啊，過去啦。我哋依家喺東樂路啊，下一站區域北路，係啦。我哋依家坐多3個站啫。到啦。呢個就係上次嚟飲茶嘅順德漁村華僑城啦。
夜晚係靚啲嘅，歡樂海岸站啊！過嚟睇下夜晚嘅順德係點樣啊！喂，唔使做嘢嚟揾食噶嘛。順豐街啊，行完順豐順水啊！好啦，我哋嚟一齊感受下歡樂海岸華僑城夜晚嘅夜景啊，幾靚啊，真係幾正個摩天輪。非常之多人流啊！尤其是今日準備過洋節啦，哇！對面個麥當勞都好靚喎，幾靚麥當勞。